咁舊年咧，咁有位朋友啊，半夜三更就打電話嚟同我呻啦，喊得好犀利嘅。佢就話我俾公司裁員啦咁樣。咁當時咧，其實我就冇同佢講啲咩大道理，淨係聽佢講完之後啦，我就問咗佢一個問題：而家你最擔心嘅係啲乜嘢咧？佢就隔咗幾秒，佢就話其實我要供樓啊、供車啊、一大堆卡數啊、父母生活費啊咁樣。咁跟住我就你攞部計數機出嚟啦，我同你計計數啦。咁你自己爭幾多錢呢？咁樣咁俾佢睇清楚佢嘅錢能唔能夠去撐到揾到工之前。咁跟住個半個鐘頭之後呢，喺個電話嗰度總算呢就平靜咗落嚟啦。咁而第二日呢，咁佢就 send 咗個 message 俾我啦。佢就話我琴晚瞓得好好啊，喺呢半年入邊呢瞓得最好嘅一覺啊。咁大部分人呢，其實係唔識安慰人嘅，因為佢哋根本呢唔知道安慰人嘅本質係啲乜嘢。其實咧，你睇下嗰啲所謂嘅安慰高手咧，佢從來都唔會同你講嗰啲咩你唔好難過啊，好快會好啊呢啲廢話。佢哋會問你一啲具體嘅問題，會幫你拆解喺你當下入邊，其實你個困境係啲乜嘢，會陪你將一個模糊嘅焦慮變成一個係可以好清晰待辦嘅事項清單。因為人咧情緒崩潰嘅時候咧，你個大腦咧係完全冇咗理性思考嘅能力嘅。咁呢個時候咧，你同佢講道理咧，根本就係對牛彈琴。佢需要嘅咧係有人拉佢一把，要幫佢咧喺個情緒嘅泥凼嗰度咧拉翻佢出嚟，重新睇翻個事實。其實點解咁多人咧安慰人哋嘅時候咧就會適得其反咧？咁因為咧佢哋犯咗3大嘅致命錯誤。第一個錯誤咧，就係你好急於咁樣去否定對方嘅情緒。咁對方同你講話，我好辛苦啊，我好難過啊，咁你就好中意講啦，咪有啲咩好難過啊？咁呢啲小事嚟嘅啫，算啲咩啊？你以為喺度開導緊佢啦，其實你喺度否定緊佢嘅感受，咁俾佢覺得咧連難過嘅資格都冇。第二個錯誤咧，就係你不停咁同佢講道理。咁對方失戀啊，你同佢分析邊個誰對誰錯啊？咩塞翁失馬焉知非福啊？呢啲咧，道理其實大家都識嘅，只不過咧個情緒上咗嚟嘅時候咧，你一同佢講道理咧，根本就係火上加油。第三個錯誤咧，就係過度共情。你陪住對方咧一齊咧就陷入咗一個負面情緒入邊，咁對方喊你又喊，對方講粗口你又講粗口，兩個咧跟住之後咧就攬埋一嚿喺度喊，喊完之後咧問題一啲都冇解決過。真正有效嘅安慰方法咧，我將佢總結咗3個步驟。第一步係要接納情緒，俾對方將說話講晒先。其實你就唔使急於反駁嘅，亦都唔使急於俾一啲咩建議俾佢。間中咧，你就俾翻一個反應俾佢，就話我明白喺你個情況入邊咧，我都會覺得好難過嘅。呢個過程入邊，其實咧你係俾對方一個情緒揾到一個出口，俾佢知道有人理解佢喺呢一刻嘅感受。第二步就係定位嘅問題，要將一啲好模糊嘅痛苦具體化。首先你要問佢，你而家最擔心嘅係啲乜嘢？你覺得最難做到嘅係邊一點？咁呢一啲問題呢，係可以逼佢個大腦重新啟動一個理性思維模式嘅，俾佢喺一個漫無目的、毫無邊際嘅一個焦慮入邊咧，收窄佢成為一個具體嘅一個點。第三步就係制定一個行動，要將一啲問題拆解成為一個可執行嘅步驟。你同佢一齊喺度諗呢件事，我哋可以點樣去解決呢？第一步我哋可以做啲乜嘢呢？聽日能唔能夠將其中一樣嘢先做咗佢先呢？一旦有咗行動嘅方向，人就會從呢個無力感入邊行翻出嚟嘅。因為我做心理諮詢工作，有一個來訪嘅呢，就話佢自己工作壓力好大，成日都失眠焦慮嘅，覺得自己呢好容易就好崩潰啊，同埋好辛苦咁樣嘅。唔需要講啲咩你要調整心態啊，放鬆心情啊咁樣。咁其實我當時就叫佢將佢最近焦慮嘅事咧就全部列晒出嚟啦，跟住就一條一條咁樣同佢哋分析，咁邊啲係真正好緊急，邊啲係可以放埋一邊慢慢做嘅。列完出嚟之後咧，就發現咗一個問題啦，就係真正需要處理嘅咧，就係得3件事嘅啫，其他嗰啲咧都全部係佢自己咧係諗出嚟，令到自己有壓力嘅一啲事嚟嘅。其實呢啲根本係冇發生過嘅。咁首先我將佢3件事排咗個優先次序啦，定製咗每一日要執行嘅計劃。
咁1個禮拜之後呢，佢繼續嚟同我講啦，佢就話佢失眠有改善啦。咁因為佢始終知道自己應該要做啲咩，反而呢就唔會俾一啲模糊嘅焦慮呢去影響自己。咁呢一個呢就係安慰嘅底層邏輯。咁其實情緒本身呢係冇問題嘅，問題呢就係情緒令到人失去咗一個行動能力。其實你安慰一個人呢，唔係為咗令佢開心，而係為咗令到佢重新掌握一個掌控感。當一個人呢感覺自己係可以做到啲乜嘢嘅時候呢，佢嘅情緒係自自然然就會平復㗎啦。嗰啲所謂嘅溫暖説話呢，就如果你唔能夠將佢轉化成為行動呢，就好似麻醉藥咁嘅，藥力一過咗之後呢，其實佢要崩潰嘅都係會崩潰嘅。因為我見過太多嘅人咧，去安慰成為一啲嘅情緒價值咁輸出咧，就覺得咧就話啊嗱，我對你好啊，咁你就要感激我啦咁樣。其實錯晒，真正嘅安慰咧唔係討好，係賦能。因為你要幫對方去理清咗個思路，俾對方一個行動嘅方向咧，佢先會咧喺個心入邊咧去真正感激你。你唔係喺度可憐緊佢，你係尊重緊佢，你相信佢有能力喺呢個困境入邊走翻出嚟。只不過咧，而家係需要一個人去扶佢一把，拉翻佢出嚟。講翻開頭俾人裁員嗰位朋友啦，佢後來就同我講啦，其實咧你嗰晚咧都冇講啲咩安慰我嘅説話，咩啊你會好起來啊，咩冇咗你公司損失啊呢啲咁樣樣，即係幫我計計數都好啦，咁俾我知道咧我可以捱到幾耐啦，我可以做到啲乜嘢準備啦咁樣。呢一個咧就俾佢覺得咧我唔係一個失敗者啦，咁啊我遇到一個係需要解決嘅問題。咁後來呢位朋友咧就好快咁揾到新工作啦，咁人工亦都比以前咧高出咗2-3倍添啊。咁啊而家咧佢就話諗翻起其實當時裁員咧都係一個轉機嚟嘅。如果冇當晚去安慰佢，佢可能咧都繼續會困喺嗰個情緒入邊好耐。安慰人呢件事咧，其實就唔係要用啲咩好好嘅話術，係你有冇能力去幫對方將啲問題去睇清楚，而將行動定落嚟。下次有人揾你傾訴嘅時候咧，就真係唔好急於同人哋講話咩加油啊、你得㗎呢啲咁樣嘅廢話。聽佢講完之後咧，你問佢一啲具體嘅問題。去將個困境入邊嘅嘢去拆解成為一個行動清單，呢個咧先至係真正安慰，俾一個人記住你、信任你，甚至乎愛上你嘅方法。真正嘅溫暖咧，從來都唔係要講一啲咩好聽嘅説話，而係喺人哋最無助嘅時候，你俾到一個具體嘅方法俾佢。下次再見啦，駱駝。